我哋親街啊，無論搭車啊，邊都好多人望實實。眼實實啊，望實我哋㗎。人哋見到我哋兩公婆咁恩愛啊，手拖手嘅，即係咧嗰啲人嘅眼光好似點講啊？好似以為佢係咩董事長好有米嗰隻款啊，就娶到咁靚咁好睇嘅老婆啊，實係咁諗嘅。係咪？因為你即係年紀又大，你冇啲地位，冇啲權勢，真係可能你都娶唔到咁年輕嘅太太啦。人哋肯定係咁樣諗㗎。所以你話你行喺我身邊，你幾幸福啊！梗幸福啦！你真係有一種即係行喺我身邊，你都我都話我福氣啦，光啊！我都話福氣啦。我同佢講呢次，我都話我個福氣啦，好多你我個福氣啦。你都有一道光啊，啫嘛。係啦。係啊，嗰陣時你同我去邊度都啲人都眼睛都睇實實嘅，好似好羨慕咁嗬。你有一種好莫名其妙。咦？點解佢咁大年紀可以娶到咁美麗嘅太太？佢應該係好有錢啊！人哋肯定係咁樣感覺㗎，但係殊不知你係一無所有咧。係啦，我係俾人害㗎嘛。我嗰陣時21、22歲嗰陣時個男朋友咧，又係喎。我哋無論出到邊度，人哋都講係就男美女天生一對咁，即係又係望實實㗎喎。係啦。我哋親街啊，無論搭車啊，邊都好多人。